好再喊啦，好冇？你睇下跌到個入邊腫晒個嘴，啲牙嗰度都有血啦。邊個叫你跑？邊個叫你跑？媽媽邊有叫你跑啊？媽媽叫你唔好跑啊！你再喊咧就唔靚女噶啦，知唔知啊？唔使驚。以後唔可以跑啦，知唔知啊？開けられるはず。そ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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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、開けられる。ちょっと開けてて。上手上手。大きく映るんだね。歯がよく見えるね。これでも大丈夫ですか？あ、これはわかりました。硬いから。はい。私大好きなお絵見せて。かき。何の風船？あとは？あとは何？よかったね、チョコレートもらって。チョコレート。揾到啦，係咪啊？開心翻未啊？做咩啊？影下呢隻係嘛？呢隻叫乜嘢啊？知嘅朋友話俾我知啦。做乜嘢？講唔到嘢。哦，冇事冇事，唞下啦，休息啊。The next day. 今日仲痛唔痛啊？仲有冇咁痛啊？俾媽媽睇下，已經冇琴日咁腫啦，好翻好多啦。你睇自己一跑嘅時候撲親自己啲牙，咬到上面嘴唇入邊，成嘴都係血，係咪啊？你個嘴都已經腫晒啊，好似你打咗封唇針咁。好笑。啊，唔好笑，唔係笑你啊，話俾你知咋。今日終於肯食嘢啦。我琴日太肚餓，跟住我嘴好痛，跟住唔食嘢㗎。跟住今日好咗少少，跟住我終於食到嘢啦。好啦。仲有可以飲嘢啦。可以飲粟米湯。咁下次記得唔好咩啊？唔好跑。食完啦，你睇。哇，咁就乖啦，唔食嘢你好唔返嘅。你食嘢慢慢先會有精神。你今日係咪好返好多啊？媽咪，多謝你。借我一啖啊！